2026年屬狗嘅朋友，恭喜你哋！今年你哋係合太歲喎，運勢咧係順風順水，事業上面咧會遇到良機，人際關係和諧。今年咧大展拳腳嘅好機會嚟㗎。想把握咧運勢點樣再上一層樓咧，個關鍵咧就係睇你點樣發揮你嘅才華，同埋避開一啲是非口事啦。吉星方面咧就有華蓋星嘅加持，呢一個星咧就代表才華同埋孤傲。如果你對玄學同埋藝術咧係有天賦嘅話咧，喺呢方面咧嘅靈感咧，你會特別好澎湃嘅，會喺你嘅專業領域裏邊咧成為焦點。但係你要留意喎，佢亦都係代表孤獨同埋疏離，所以咧你都要主動打開心窗，同人哋多啲交流，將你嘅才華咧發揮之餘咧，亦都可以將人緣咧同步提升。格外小心咧呢個五鬼凶星喎，佢主要咧就令到你無故生災，小人作祟。其實佢影響嘅範圍咧都係好闊嘅，包括咧是非官非啦、破財嘅風險啦、健康一啲隱性嘅疾病啦，同埋精神不安咯。甚至乎咧佢會影響埋你人際關係，會令到你有動盪嘅。所以今年咧你處事咧要特別咧格外留神，避免咧捲入一啲是非同埋利益嘅糾紛。重要嘅文件咧你要再三複核，同時咧要關注咧自己同埋屋企人嘅身心健康，穩守為上。總言之咧，今年咧記住呢個口訣，借太歲嘅東風，託事業嘅人物，展華蓋嘅才華，守謙和之心，防五鬼是非，以謹慎破局。如果你想開命盤，睇下自己嘅事業財運同埋人際關係點樣可以發揮得更好嘅話咧，記得分享同埋留言2026運勢，老師會協助大家，記得 WhatsApp 我啦。